318咧就已經嚟到呢個尾聲啦，咁就基本上咧佢仲有一個 Red Zone 好似未出嘅，咁佢出完之後咧就去到呢一個3月尾咧正式踏入呢一個下一個都 Contest 啊，咁到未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 comment、subscribe、share 啦，係啦，咁就我哋即刻開始嘅。咁3月尾嗰陣時候咧就有一個維護啊，係啦，咁就好似係9點去到下午3點左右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咁就呢一個維護之後咧就應該會有呢個資訊嘅，係啦，一個新卡嘅資訊。咁我亦都覺得啦，應該係今個禮拜日咧就有呢個新卡資訊嘅，咁啊到時大家就可以留意下我出 post 啊，咁啊因為我應該第一時間都係會出 post 為先嘅，咁啊到時就大家可以見到一張新嘅卡嘅資訊嘅，係啦，咁樣咧就如果大家咧就4月1號唔想抽卡嘅話咧，係可以做啲乜咧？咁其實係可以儲埋啲石咧去等呢個 Golden Week 嘅，咁啊 Golden Week 咧咁就2024年嗰陣時候咧就出咗呢個超3嘅悟空啦，同埋呢一個肥布歐啊，咁其實呢兩張卡我都覺得好勁嘅到而家，咁就其實如果你打短期嘅話咧，咁就真係絕對係唔差嘅。咁咧，你一去到長期戰嘅話咧，就悟空就開始越嚟越弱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就Golden Week 咧有個特色嘅就係一次要出2張嘅都群限定嘅卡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估啦，如果佢真係出嘅話，有機會就出呢個超4悟空同埋呢個哥馬，因為通常都係一個超系嘅角色同埋一個係極系嘅角色啦。咁就大家係可以期待下嘅，同埋我都係純粹好希望嘅啫，都唔知會出啲咩嘅。講真，咁啊，如果出得超4嘅話咧，我就希望佢 ECA 埋呢一個超4 Gogeta， 咁啊，超4 Gogeta ECA 咗之後咧，咁就一定好勁啊，同埋佢係一張2020年嘅卡嚟嘅，咁其實佢再唔 ECA 嘅話咧，我就真係唔知佢講到幾時嘅，係啦，咁就有朋友咧可能會話：喂，我咧就真係唔想抽呢個 Golden Week，我想留石留到 Rara Celebration， 係啦。咁就晏啲會講 Rara Celebration 嘅。如果咧真係唔想去抽呢個 Golden Week 嘅話，幾時會翻嚟咧？咁實質佢會翻嚟嘅時間咧就係2025年嘅12月27號，咁就都 OK 嘅，因為其實講真啦，一年嘅時間實在太快過啦。轉眼間咧，其實我仲係覺得年頭嘅時候，今日已經係3月尾啦，已經過咗一個季啦，係啦。咁3個月為一季啊嘛，係咯，3、4、12係啦。咁就香港就雖然得嗰2季啦 ，OK 咁就復回翻呢一個主題啦。咁就都 OK 嘅，係啦，到時中柱啦可以。咁就我抽呢一個悟空鋪嘅時候，都中咗好多隻超3悟空嘅，咁都好唔開心下嘅，係啦。咁都冇辦法，因為本身自己有一隻啊嘛，係啦，咁就都 OK 啦。咁如果你話喂係啦，咁我真係等佢翻嚟啦，咁我哋下一個鋪係幾時啊？咁下一個鋪咧就係呢個5月嘅，5月咧就會5月中咧就會有一個新嘅 LR 卡嘅，咁一定唔係唔翻嘅啦。咁可能係其他卡啦，咁大家可以再去等下嘅，係啦。咁5月中如果我哋咧真係咁好耐心啊，咁 skip 埋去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等到呢個6月18號啊。係啦，6月18號咧就會有另外一隻 LR 卡啊，咁挑戰大家嘅荷包啊，咁睇下大家到時再抽唔抽啦，抽嘅話就其實呢一個咧6月同埋呢一個5月份呢兩張 LR 咧，其實係可以好似用呢個都係用1000粒石200個幣去換到翻嚟嘅，咁睇下大家會唔會咁做咯，係咯，係啦，咁就所以就大家係可以留石抽呢兩個鋪啦，咁當然啦，重頭戲咧就係跟住嚟個鋪啦，就係呢一個6月28號7夕節啊，咁就到時咧就會出呢啲鋪嘅，咁通常咧我就會抽悟空嗰個鋪嘅，係啦，咁樣咧就對上嗰年咧就會出埋呢一個吉年啊，咁就其實呢兩個鋪咧係掕埋一齊出㗎啦，咁一個6月28，一個就係7月18啦，咁就前邊嗰個角色咧就會掕埋後邊嗰個有關聯嘅角色一齊出嘅，咁喺呢個升龍祭嗰度，咁就係2倍，咁到時大家都係可以去抽嘅，咁就大家要問一個問題啦，喂，我邊有咁多石啊？咁所以就要而家開始儲石啦，係啦，咁就其實呢兩個係咪重頭戲咧？其實亦都唔係嘅，但係不過咧都要講一講啊，初少悟空嗰個鋪咧就會帶埋10週年嘅角色翻嚟嘅，係啦，咁就到時大家唔知會唔會去抽呢一個7月嗰頭嗰個週年鋪啦，係啦，咁就到時大家係可以用呢一啲紅幣去換啦，係啦，咁我就已經冇晒紅幣啦，我自己都用咗好多，咁就所以就由得佢啦，係啦，咁我等10週年嗰時，即係11週年嗰時之後再去拎埋其他路啦，係啦，跟住咧係啦，真係重頭戲啦。
就係呢一個8月27啊。咁8月27咧就係呢個 World Celebration 啊，出呢個大獎啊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好多朋友上網喺一個 comment 度問我，喂幾時有課獎券啊？咁其實就課獎券咧就係呢個8月27號嗰陣時會有㗎啦。咁就大家係啦。就講咗呢個資訊俾大家知啦，就8月27號就有課獎券啦，同埋抽呢啲 LR。咁啊，呢一個 World Celebration 啲角色其實都係好勁下嘅。我記得係有4隻 LR 嘅，係啦。咁呢4隻 LR 咧就通常都係用一個類似週年規模嘅形式去做啦。咁就都係2500個龍石去換一隻角色嘅。咁就大家記得要儲石啦，係啦。咁就所以由而家開始儲到去 World Celebration 咧係 OK 嘅，係划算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兩個鋪咧，咁吉連咧就係喺我哋國際服嘅呢一個12月嗰個聖龍丹啊，就翻咗嚟啦，係啦。咁就所以如果大家真係 miss 咗嘅話咧，就可以等聖龍丹啦。咁悟空咧就係會係呢個318啦，3月18啦。咁所以就大家睇下會唔會佢炒因為好似過9個月喎。有少少過分啊！咁就其實佢中間咧喺呢一個新年嗰陣時候咧，咁佢都翻過嚟下嘅，咁就嗰陣時候大家都有去抽佢，係啊，新年嗰個 pool 係啦，咁嗰個扭蛋機好似幾划算嘅，係啦，咁就既然無厘啦間彈翻2023年嘅8月，我都要講下。咁有朋友喺 comment 度問我，喂呢一個雙男神幾時 ECA？ 係啦，咁就其實咧就係、12週年嗰時佢就 ECA 嘅啦，係啊，咁佢就會繼續坐喺我嗰個卡庫嗰度等到12週年啦，咁佢就會出嚟威威嘅啦，咁就到時一定係勁過呢個7週年嘅。好啦，冇嘢啦，好似講緊廢話。好啦，咁就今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啊，咁就唔知大家會儲石去留落去邊一個 pool 嗰度啊？咁大家記得喺下邊 comment 度留言話俾我知，大家最想抽係邊一個季節嘅 pool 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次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